大家好，我係啤啤。今日整個家庭版嘅迷你冬瓜盅，好簡單，好易整，好鮮甜，好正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先浸幾隻冬菇，洗一洗先浸，因為一陣間啲冬菇水要翻。乾嘅扇貝仔，用一汁仔就已經令個湯好鮮，都係沖下水先浸，一陣間浸好啲水都要翻。急凍什錦海鮮一大碗，沖一沖水，等佢自然解凍，反正都要等冬菇同埋乾貝浸軟。另外加咗幾隻急凍蝦，都係一樣，沖水後自然解凍。以上材料朝早我整好晒，到晏晝或者夜晚整個湯嗰時先準備其他材料。冬瓜呢個有2磅半3磅左右，我上網買噶，諗住係厚切大塊咁賣，點知送到嚟係得半個企得到嘅，咁就冇嘥咗佢，用嚟整冬瓜盅。如果可以揀嘅就揀外皮深綠啲嘅，做出嚟會靚好多。頭先冬瓜皮已經洗刷過，中間啲核同埋囊都已經剝走。我哋而家係將啲肉切緊啲出嚟，小心唔好切穿，同埋唔好切太薄，唔係蒸嗰時會容易爛。個底切唔到就用隻羹刮啲肉出嚟，所有冬瓜肉都留返。個冬瓜盅整好之後，成個都可以食返㗎。切咗出嚟嘅冬瓜肉，我哋將佢再切粒。想個冬瓜盅靚啲，但係我又唔識挑花，咁就簡單切三角，好似咁樣。個冬瓜用個碗盛住，我哋先用大火蒸15至20分鐘。頭先切咗出嚟嘅冬瓜三角，我哋要翻切走塊皮，放埋落去其餘啲冬瓜粒度。呢度有1塊洗嘅豬扒肉，用普通嘅瘦肉都可以。切咗啲肥膏，再切粒。用少少鹽、胡椒粉、生粉撈一撈備用。冬菇浸軟之後切粒，冬菇丁我都切碎去用埋，冬菇水要留起。什錦海鮮，如果見太大嚿就切細粒啲，蝦都係要切粒。我呢個冬瓜蒸咗15分鐘，見到啲肉半透明咁就可以㗎喇。熄火，開住蓋備用。所有材料都準備好晒，拍多塊薑同埋少少蔥花添，乾貝仔都淋晒，我哋捽散佢。開始煮啦，開火落少少油，再落薑，落瘦肉。落冬菇，炒香，
大概30秒，再落埋啲乾貝仔，啲水要留返，炒兩下，落少少鹽，再炒多幾下，落冬瓜粒，全程大火炒香啲料，之後落冬菇水同埋乾貝水，再落清雞湯或者清水，份量都係大概蓋過啲料就 OK。就算臨時要加多2雙筷都唔緊要，再加多2碗水或者雞湯就 OK 噶啦。湯料有多冇少，滾佢2分鐘之後，加入海鮮，再滾起之後，我哋要試一試個味，基本上個湯已經整好噶啦。最後嘅步驟就係滗啲湯連埋啲渣落個冬瓜盅嗰度，滗到差唔多滿就 OK， 係會有剩嘅，剩咗就滗落湯碗飲。今次用中大火蒸多15分鐘，最後撒啲蔥花。咁呢個家庭版嘅迷你冬瓜盅就做好噶啦，希望你哋會鍾意。有機會見到啲冬瓜仔都買過嚟玩下啦。未訂閱嘅朋友，歡迎免費訂閱、點讚、分享，支持我哋嘅頻道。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！